上述同大家見面嘅時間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面試嘅時光。咁咧，我都知道好多家長都同我哋講過，話好多學生去面小一嘅時候，都會見到一啲嘅 logical solving 嘅 problem。咁例如可能係一啲嘅圖形啦，或者空間感啦，呢啲比較多少少係要用邏輯思維，要用多少少右腦嘅一啲嘅題目。咁但係咧，好多同學仔咧就話我唔識做喎，咁點算咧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有一個嘅 logical solving maths 嘅部分，咁咧就可以好能夠幫到家長解決到呢方面嘅需要。咁啊，我哋有系統性嘅教材啦，每一個年級48本書，唔同嘅方面、唔同嘅範疇，我哋都有提供到，俾同學仔去到響唔同方面、唔同嘅領域上邊做一啲嘅練習，去做一啲嘅能力上嘅提升。咁亦都有好多同學仔響上咗我哋呢一個課程之後，亦都能夠成功上到一啲嘅名校嘅直資或者私立嘅小學。咁啊，希望大家能夠可以睇下我哋呢一個嘅 Logical Solving Maths 嘅課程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